叱咤樂壇 Manson 張俊橋熱鬧樂壇。平日咧，我哋慣咗嗌佢 Manson 啦，但係我今日想講中文名張俊橋，歡迎你。多謝。原因係佢一入嚟咧就感覺好東方啊，係啦，送咗一個親手寫嘅毛筆字，中文字啊，靚手字啊，係啊嘅書籤俾我哋。全部都係意外係嘛？全部都係意外嘅，因為意外係歌詞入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哦、所以我就揀咗兩個字出嚟寫。係今次嘅新歌叫做《盛開之年》啦，蓮花嗰個年啦。咁啊，除咗有呢啲書籤或者毛筆字啊咁東方味道重嘅東西咧，你嘅 MV 都係有少少似係水墨畫咁嘅。而喺編曲方面咧，亦都加咗中樂元素。係喎。不如先同大家講下成件事個構思係點啊？係咪向住東方嗰個感覺去啊？定係受到啲咩感悟而寫咗呢一首歌？其實咧講個編曲咧，即係而家聽落好有好多中樂咯，東方色彩啦，即有二胡啊，有古箏啊咁樣。但係其實本身咧，我係冇諗過用中樂嘅，即係我寫嘅 demo 嘅時候諗住metal 啦，諗住整一首world music 啲係嘛？有少少跳動嘅 metal 歌嘅，咁我寫 acoustic 嘅 demo 嘅時候，咁之後遇到咗演藝嘅同學仔啦，咁就係今次編曲人阿樂啦，咁佢就諗同埋監製佢哋傾，咦有蓮花做主題喎，不如試下去用一個帶啲中樂色彩嘅方式去做啦。咁其實咧，因為其實呢個 project 咧係一個 school project 嚟嘅，咁我係有揾到啲 reference 俾大家聽啊！我想咁樣編啊！咁我去上堂嗰日咧，就正當我諗住拿啲 reference 出嚟嘅時候咧，就係 metal 嗰個方向噶嘛。係啊！咁跟住咧，阿樂同埋 CM 就已經有個編曲聽喎，即係我諗住即係你搞好咗俾你啦。係啦，搞好咗啦，俾佢哋快你一步。係啦，傾下嘅啫。點知喂已經有歌聽啦！跟住 CM 就話：梗係啦，如果唔係叫你嚟做咩啊？咁我一聽咧，其實嗰陣時係半首嘅啫。咁一聽已經有啲感動喎。即係同埋我冇諗過，完全冇諗過中樂呢個方向噶嘛。咁我就覺得好就呢個方向。咁就有而家呢個版本。嗱，而家呢個蓮花盛開，大家已經見到佢好靚咁樣盛開咗啦。但係去翻呢一個蓮花呢粒種子啊，聽講已經係2023年夏天嘅事嚟，搞咗好耐喎呢個都。係啊，我成日寫埋啲歌都擺埋，跟住可能。啱嘅，一兩年之後自己就會發芽盛放噶啦。咁嗰陣時就係去咗大嶼山一個meditation centre 嗰度去做嗰啲 retreat 啦。咁喺嗰度攞到呢個靈感嘅。做咗啲咩㗎？幾多日啊？5日啊，應該係5日4夜嘅一個 retreat 嚟嘅。咁使唔使禁語㗎？要啊，夜晚。但係好多人都唔禁嘅，但係我就最 enjoy 禁語嗰個位。好多人都唔禁，好多人都唔禁，好多人都喂。頭先嗰度點樣喎？即係頭先食咗啲咩？我好唔好食啊？嗰度跟住我就唔講嘢。所以但係有冇收起電話嗰啲㗎？其實嗰度個 network 都唔係好好，所以唔係好玩到電話。但係你可以創作咩？即係可以拎起吉他彈，又唔怕嘈到人嘅。其實我係即係經歷完咯，即係經歷之後出翻嚟，係經歷咗出翻嚟先至話諗翻去 reflect 翻成個過程就寫咗呢隻歌。嗰陣時係咪已經有蓮花呢樣嘢㗎啦？有噶啦，但係嗰陣時咧，一開始我係諗住寫盛開之年係年份嗰個年，因為我見到喺 meditation centre 入邊咧有啲好後生嘅年輕人啊，即係20零歲啦，咁我就諗翻，哇！我20零歲嘅時候嗰個生活都好，即係好亂嘅，好 messy 嘅，係好多壞習慣啊，然後即係總之好差啦，嗰啲習慣對自己好差嘅。咁我見到哇，但係你哋20幾歲已經喺度即係做緊 meditation 同埋去揾緊各種方法去令到自己人生更加好，要改變啦。咁即係你哋真係盛開之年。本來諗住寫俾佢哋嘅，係啦。咁結果點解由年份個年變成蓮花個年呢？即係2年之後咧，就遇到另外一班年輕人，咁就係香港演藝學院嘅一個 TA School 啦。其實就係一個關於音樂製作嘅一個班嚟嘅。咁跟住遇到佢哋嘅時候，再去有機會做到呢隻歌，咁然後大家傾嘅時候就覺得，咦，不如直接就用蓮花呢個意象去做嗰個歌，呢首歌嘅中心點啦。因為其實歌詞入邊蓮花般盛開啊，或者成個命題咧都係講蓮花，我哋睇到好靚啦，但係其實佢係由一啲我哋
好唔中意嘅嘢組成嘅，就係嗰啲污泥啦淤泥啦。咁我覺得好有意思喎，即係去映照翻生命好多嘢。我哋都話我好想淨係純開心、純享受、純高 vibe 咁樣，但係我哋可能時會忽略咗其實一啲痛苦啊或者啲難過嘅關咧，反而就係一啲養分，去令到我哋個生命更加完整咯。即係有痛苦先至能夠真正體會真正嘅快樂。所以係一首轉化嘅歌嚟㗎咯，唔好害怕遇到痛苦。其實點樣去轉化成為你嘅養分，繼續行你嘅盛開之年啊，可能嗰個真係年份啊。係啦，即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夢想啦。咁你一路行嘅時候，好多時都會遇到挫折，好想放棄。但係呢一啲其實挫折就係去轉化成為追夢嘅一個燃料咁樣。Manson 咧今日帶埋個 demo 上嚟嘅，我想問呢個 demo 係真係23年嘅時候喺大嶼山個 camp 之後寫，定係同埋遇到 MC 加埋學生們同學們嘅一個 demo 咧？呢個係23年嘅時候寫，所以咧有啲 melody 啊或者嗰啲歌詞都係未係最新嘅，有好 raw 嘅，係超 raw。啱啱出去個 meditation camp 就有呢個靈感㗎。係，應該係差唔多之後1-2日咯。我發現我寫歌通常都係用經歷嚟去寫，即係譬如今天我不想做嘅就係經歷啲，哇好多嘢做啊，好多嘢做，好唔想做嘅，跟住就寫咗呢隻歌。咁今次就係又係一個經歷嚟啟發我寫。我哋聽聽 demo 係咩 vibe 先。踩到盡，莫被心血管都失控，懼怕恐怕已失蹤，乖乖上路，氣氛要更加高漲，旋律會更鏗鏘。是你的聲音更稀奇，為我擋子彈沒逃避。遊行我不喪失好奇，讓你感覺輕快滋味。擴散耳朵，記住每一課，正向的摸索，壯闊胸膛，再戰遠方，大笑容不枉過，用每種自覺創你天堂，蓮花盛開。花盛開，嗱，呢個就係 Manson 嘅 demo 嚟嘅，都感受到2年前嗰團火係啊，好有力量啊！歌詞都講高漲啊、鏗鏘啊咁樣。其實嗰次係去完呢一個 meditation center 咧，感覺係同自己連結咗，同埋每一次都有好多新嘅一啲靈感啦。因為其實喺嗰度係會揾翻自己生活嘅節奏啦，譬如每日都5點幾6點幾起身啊，咁跟住9點就要止語啊，唔俾玩電話啊，咁其實係翻去自己個內心嘅。咁喺城市生活，始終好多我哋叫 distraction 或者好多工作要處理啦，即係不停都喺外邊嘅。同埋啊，你係咁樣 look social media。嗰啲嘢你以為喺度接收緊，但係其實對你又未必有作用。哇！甚至有負面添啦，係咪？好負面啊！嗰啲我都開始戒緊，因為每一樣嘢我哋睇咧，都會入咗我哋潛意識㗎嘛。咁你再創作嘅時候，其實就用緊嗰啲嘢。塞住咗你。係啊，用緊嗰啲好表面、好點講啊，好表面嗰陣去做創作咯。咁所以甚至好 toxic 添啊！Yeah，好多比較啊，好多。一啲未必係真係正確嘅觀念啊！我記得都唔係第一次聽 Manson 講佢去參加呢啲 meditation center 嘅嘢啊，或者去禁語幾日咁嘅。咁每一次出嚟會唔會都係同樣有一個感覺，自己都轉化咗？你呢一首歌其實都係由痛苦想同大家講，可以轉化成為養分。係啊，會唔會都係有關聯啊？會啊，因為
我覺得最大嘅轉化，譬如呢隻歌本身係叫《盛開之年》啦，其實就係每一年，即係對於歌手嚟講咧，都去到年尾會有好 stressful 嘅時間，即係哇審視翻，哇今年好似做咗啲咩？我排咗幾多首歌咧，有冇開到 concert 咧？或者嗰啲歌嘅成績有點咧？有幾多 view 數咧？係啦，諗咗嘅 project， 因為其實我今年咧係好多諗住做或者其實已經做咗嘅嘢咧係完成唔到嘅，即係有一首歌係未出到啦，咁我相信佢會喺最適合嘅時候可以出到嘅，但係好多嘢我都覺得話好似叫我要停落嚟喎，要去沉澱一下究竟我做緊乜嘢嘅一個年份咯，咁而我諗住借住呢一隻歌咧去講，就算呢一年你過成點都好，其實佢都係一個盛開之年，即係你係好。即係做得好多成就嘅一年啦，或者好多時間需要沉澱嘅一年咧，其實都係去為下一年去做準備咯，或者之後嘅再下一年去做準備。係用你嘅愛，用你嘅節奏，邁向更高嘅世外。係呢個都係歌詞內容。呢份歌詞最後幾時係咪今年夏天去完成到？而家成為聽到嘅盛夏之年咧？咁其實呢首歌係 keep 住持續進化嘅。咁由一開始有頭先大家聽到嘅 demo 啦，咁之後去到遇到演藝嘅同學仔加入咗東方色彩嘅編曲，跟住將個主題立咗喺一個蓮花身上咧。咁我 keep 住都有再去改啲歌詞，令佢更加貼題咯。咁我最即係驚心動魄嗰一幕咧，就係我去到錄音。不過呢個驚心動魄成日都發生，就係去到錄音嗰一下先至寫好一段 verse，希望可以早啲可以點到題，就係講泥土裏各種苦痛，讓花望見天空呢一句。就係希望講翻雖然呢一啲痛苦啊磨難係好似難受，但係當我哋擁抱佢翻去直面佢嘅時候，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到蓮花盛開嘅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到錄音嘅時候咧，我見你處理咧都有啲唔同嘅，可能別有心思咧。一定如果唔係唔會有唔同嘅處理啦。雖然係同一段啊，故事要邁開，以心寫未來。跟住去到後尾咧，你嘅唱法或者你嘅處理咧，以心寫未來咧，就好似係 backing vocal 去唱啊，或者褪後咗少少去唱啊，定係點樣啊？你嘅處理手法係咪唔同㗎？係啊，呢個都係呢個應該係監製功勞嚟嘅，係 Water 同埋阿樂啦，同埋 Coleman 佢哋三個都係即係好新嘅音樂人啦。咁我 shout out 下 Water， 佢啱啱係有參加全民造星啦，都係第6屆，得唔得㗎？OK，shout out 佢，shout out 佢哋都係即係，因為我哋做咗一個 show 咧，係大家係用咗佢哋自己嘅方式去改編咗我嘅歌，咁就做咗個 showcase 咁樣去呈現佢哋各自嘅音樂風格。咁除咗呢幾位啦，仲有 mixing 嘅雪人啦，跟住彈 bass 嘅 Hans 啦，吉他嘅綠島啦，同埋唱和音嘅阿 J， 係啦。咁呢啲就係因為我其實今次都大概係放手去俾大家去處理呢隻歌。咁仲有二胡小伴啦，同埋古箏嘅司徒淑貞小姐，全部都係演藝嘅同學嚟㗎。係啊。咁你今次其實都係放手同埋放心同大家去一齊交心地去合作喎。係，所以 CM 都有即係睇住件事係咪？CM Groovy 嘅。咁就褪翻後啦。哇！製成品出咗嚟嘅時候 ，surprise 你嘅位係咩咧 ？surprise 我嘅位，我覺得呢首係一首好 unique 嘅作品，即係好獨特嘅作品，亦都我完全唔。我完全冇諗過會用東方色彩中樂嘅編曲去做啦，而我覺得呢隻歌係好清新嘅，即係可以洗滌到每一次聽都洗滌到我嘅心靈啦，同埋可以有更加力量去繼續向前行咯，同埋好似有種勇敢去同一啲壞習慣拜拜嘅心情，就係我要真係去處理好自己嘅身體啊，去擁抱啲好習慣嘅一個心情。你都係去將自己嘅屋企咧變成大嶼山嘅嗰種寧靜同埋洗滌心靈。9點後唔開電話啦，話俾大家知，熄電話啦。嗱 MV 部分咧 ，MV 部分嘅水墨畫咧，或者嗰啲畫作咧，都係演藝嘅同學定係點啊？係，都係演藝嘅同學仔，Wendy。
去處理嘅，咁加埋負責幫手一齊去 guide 呢件事嘅老師啊，金寶老師啦，同埋 Dan 老師啦，咁即係佢都用咗一啲課餘嘅時間去做咗一個好簡單得嚟，但係我覺得好感動、好有力量嘅一個 lyric video。所以今次只係一個 one off 嘅 project， 定係嚟緊都會同我哋合作？我哋暫時可能會將一啲即係之前 live 嘅。不過呢個唔肯定，我就唔講住。你暫時係 one off 嘅係一個新嘅經驗嚟嘅，都係一個好體驗。係因為我哋之前其實做咗一個叫盛開之年嘅 show 啦，咁希望可以將呢啲 track 去 mix 翻出嚟，再俾大家聽咯。因為每一個都係用咗好多唔同嘅色彩去改編每一首歌咁樣。我成日聽呢啲 project， 無論係嚟自咩院校啊或者乜嘢組織啦，我覺得好正嘅就係讀緊嘅同學仔又可以同在職嘅，即係你哋真係而家喺呢個 industry 入邊，大家互相困嗰個 chemistry， 即係譬如佢冇諗過原來可以咁做，但係從同學仔嗰個 fresh 嘅角度咧，又可以困到一啲嘢，而你哋真係在職嘅時候又俾翻一啲其實可能我哋拍台係咁樣嘅，我哋上平台係咁樣嘅，互相嘅呢個交流係正嘅，甚至可能演藝嘅學生們都冇咁多而家所謂嘅計算啊嘛，即係我要點寫首係 K 歌要爆嘅歌，佢又冇乜計算噶嘛，好純粹去做音樂，純粹就係個內容，你想發表一啲乜嘢感動到你，你就做出嚟咯。譬如拍個 MV， 可能佢冇諗過，或者而家在職嘅朋友，可能都係用緊同一套嘅方法去做，但係唔係喎，其實咁樣畫都好感動啊，因為配合翻你嘅主題喎，就係嗰種洗滌心靈嘅感覺。冇錯，同埋可以搞呢啲 project。係啊，動畫咧用一個比較好簡單嘅方式去呈現，就係一朵蓮花，即係佢一開始枯到盡啦，然後慢慢再由蓮子重生去生長成為一朵蓮花。呢個本身我其實有好多嘢想講嘅，但係 Wendy 就用一個簡化咗嘅方式去呈現，就係簡單就是最有力量。我哋聽聽呢一首叫做《盛開之年》。枯到盡，莫非心血管都失控，懼怕恐怕已失蹤，孩子憶起泥土裏各種苦痛，讓化望見天空。是你的聲音跟希冀，為我擋子彈沒逃避。有幸我不喪失好奇，讓你感覺輕快滋味。故事要邁開，已心想未來，告別了默哀，蝴蝶終自來，歸來放異彩，每一天熱愛，氣量似大海，玉白般障礙，蓮花般盛開。盛開，看盡塵世間的各種觸碰，若你選中哪一種聊齋高歌，讓你清楚我是我，終於破開枷鎖。故事要邁開，以心寫未來，告別了默哀，蝴蝶終自來，歸來放異彩，每一天熱愛，氣量似大海，玉白般障礙，蓮花般盛開，以我可愛，以我可愛，蓮花般盛開。故事要邁開，告別了默哀，天終自來，歸來放異彩，氣量似大海，似越過雲海。
看千金復來，接受有默愛，從不需掩蓋。看地殼裂開，重生的是愛，這同在實在，埋更高世外，日光中成愛。中成愛，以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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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愛。Manson 嘅《盛開之年》，主唱、作曲、作詞都係 Manson 張俊橋，編曲方面咧黃樂恒啦，監製都係黃樂恒加馬水同埋 Coolman 嘅。聽到呢首歌好有節奏，我哋而家咧話俾大家知，即將去到1:30先嚇，報咗個時再講多少少啊，1:30啦。嗱，展開咗呢一個即係今年可能應該最尾呢首歌啦，係嘛？但係頭先咧閒談間都有好多嘢想做嘅，會唔會喺2026年已經 plan 好晒自己嘅時間表咧？會。哇 plan 好晒，我唔敢話 plan 好晒啦，但係年尾我已經喺度寫咗好多歌咯，即係呢1-2個月未必，因為之前有流感啦，咁有好多時間喺屋企，然後沉澱自己，我就不停寫歌，咁我計劃就係今年年尾呢段時間寫多啲歌，然後出年就有一堆歌可以慢慢去 plan 點樣做。有咗彈藥先咯，同埋有多啲嘅感受先咯。係啊，經歷係最緊要嘅，我覺得對於我嚟講，放翻喺自己嘅創作嗰度。咁我哋期待你嘅2026啦，又用住呢一首歌沉澱一下自己。係年尾聽係啱數嘅，因為每一個人係啊，每一個人你要邁向之前，你要 reflect 咗自己，沉澱咗自己，清晰咗自己。咁究竟今年我遇到嗰啲問題，譬如你都有話本來 plan 咗啲歌，可能又棘棘地唱唔到，咁要睇清楚究竟當中係發生咗咩事咧，咁先至再行前一步。冇錯，好，聽住呢首歌先。祝大家都有個盛開之年。多謝 Manson。叱咤樂壇 Manson 張俊橋，熱鬧樂壇。2025年度903上榜歌巡禮，藍奕邦努力地生活。難道我不可啟齒，赤身戀當後此